今晚我就去食拉麵，今日有啲凍，同埋我就即係打完波又好攰，唔想煮飯，咁就去食一碗拉麵先。好，喺呢個菜單佢總共有一個正常版嘅拉麵，然後佢除咗拉麵之外，仲有炸雞啊、餃子啊、春卷啊、白飯。另外一面呢，佢仲有一個再大碗嘅拉麵。好，我就打咗一個原味嘅拉麵，醬油拉麵，再加啲豬肉片。佢嘅價錢係54,000蚊當地嘅幣，即係大概係為7.6美金。